大家好啊！我哋係 Ossie。如果大家仲未訂閱我哋，希望你哋可以撳個訂閱掣，俾我哋多啲支持啊！今次爹哋媽咪嚟咗墨爾本探我哋，留喺澳洲個幾月，咁啱細妹生日， Happy birthday！咁我哋就梗係一齊出去食餐 buffet 慶祝下啦。講到墨爾本最 common 嘅 buffet 餐廳，一定係韓國燒烤，所以我哋今日就嚟咗之前食過覺得唔錯嘅 Seoul Garden Korean BBQ 嗰度食飯慶祝。佢喺墨爾本有好多分店，最近西區嘅就有 Dockland 同埋 High Point 呢兩間。我哋今次就嚟咗 High Point 呢一間。我哋之前有條片拍過佢哋嘅 lunch buffet， 係唔包燒烤同埋火鍋嘅，主力係食佢哋嘅熟食、壽司、炸雞、甜品同埋即食麵。今次就呢餐 lunch buffet 就幫襯埋佢哋嘅燒烤同埋火鍋。咁究竟食完之後，我哋覺得值唔值得食？會唔會食完捧住個肚走？今集就帶大家一齊睇下啦。佢哋嘅熟食有好多選擇，好似有炒飯、炒菜、炒肉、炸雞、咖喱、燉肉、魚餅、蒸餃、炸物、披薩、辣年糕、粉絲同埋意粉。而我最推介嘅呢，就係佢嘅炒麵、意粉同埋粉絲啦。最唔推薦嘅就係佢哋炒飯好乾，同埋 blue cheese 嘅 pizza 好酥。壽司有8款，但係全部都好乾，啲飯嘅口感又實又糊，唔係好新鮮。因為我哋係第一台客，所以冷盤同埋沙律全部都擺得好整齊靚仔。但係我哋實在太多嘢食啦，所以嗰日我哋就冇食到。啲凍蝦就普通，蜆就偏細，有時食到沙。葉菜都係冇食到，而火鍋配料方面呢，只係得安格斯牛肉同埋羊肉2款，菜同埋丸一共有18款，選擇唔算多。我哋揀嘅湯底同埋火鍋配料都唔係好得。海鮮呢就有8款，全部都唔算新鮮。燒烤比火鍋多啲肉嘅選擇，雞、牛、羊、豬全部都有齊，有唔同嘅部位同埋醃製嘅方式，睇落好吸引。但唔知係我哋唔識燒定係點呢？總之啲牛着全部食落都好韌，全部都不似預期，所以令人好失望啊！如果要加錢嘅話，我就覺得可以唔食啦。火鍋同埋燒烤都有多款嘅醬汁、生菜配料齊全，都算新鮮，呢度值得一讚。佢今次仲有冷蕎麥麵提供，呢個係之前食過咁多次都未見過嘅，唔知係新加嘅定係星期日先有呢？其他仲有即煮即食麵、2款湯同埋有味飯。而甜品方面呢，就同平日差唔多，唔係好吸引。所以淨係食咗3款雪糕。今次有隻叫 Crazy Colors 嘅口味，食落個味道覺得好熟悉，但係又講唔出係咩味喎。不過係唔錯嘅。總括嚟講，我覺得 Seoul Garden 最大嘅優點係選擇好多。如果大家中意大堆頭多嘢食嘅話，咁呢度有燒肉、熟食、海鮮、火鍋、壽司、甜品就啱晒啦。呢度係幾適合大班人聚餐，而且氣氛熱鬧，真係幾適合慶祝生日、朋友聚會或者家庭聚餐。至於食物質素方面呢，我哋一致覺得以buffet價錢嚟講，算係唔錯。尤其係熱盤方面，真係幾令人滿意。但係燒烤啲肉睇落就幾靚，食落就麻麻地。火鍋就更加令人失望。不過以性價比嚟講，我覺得剔除燒烤同埋火鍋，淨係食熱盤、壽司同埋甜品就最抵啦。午餐只需21.9。我哋喺星期日嚟幫襯嘅，未到11點半已經有人喺門口度排隊啦。我哋因為今次喺網上訂咗台，所以可以優先入座。
冇 book 台嗰啲就要等訂咗台嘅人入晒之後先至可以入座。所以如果大家上 weekend 嚟食，建議大家早少少 book 定位。佢嘅 lunch buffet 比 dinner buffet 平少少，但係食物種類其實都已經有好多選擇。而因為我哋從來未試過佢哋嘅 dinner buffet，所以唔肯定 lunch 同埋 dinner 究竟有咩分別。呢度最大嘅特色係你唔止可以食燒肉，佢仲有好多熱盤嘅選擇，而且質素仲要好高添。仲要俾我哋發現呢間餐廳啱啱有生日幫襯4位以上一人免費嘅 promotion， 即刻覺得好抵啊！好啦，今集 Seoul Garden BBQ 慶祝生日 lunch buffet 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都食過 Seoul Garden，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你哋最中意食邊一樣嘢，又或者大家有其他墨爾本嘅韓國燒烤 buffet 推介嘅話，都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啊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